呢個就我做嘅，呢個呢就買翻嚟嘅，我哋超級市場買嘅。差好多。这个好咸，而且口感也没有你这个好。你这个又脆又香。冰。Hello， 大家好，我係 Jerry， 今日啦就會做呢個 XO 醬。咁 XO 醬咧就係香港一種調味料嚟嘅，材料咧主要就係啲海產啦同埋辣椒嘅，味道啦就係鮮得嚟啦，又帶辣，同上次我做嘅馬拉盞咧就有啲相似。好啦，咁廢話唔多講啦，依家啦就即刻開始。材料啦就有葱頭、蒜、乾瑤柱、金華火腿、指天椒、蝦米、鹹魚同埋呢個乾辣椒。乾瑤柱啦，我呢度就一共60克，咁我就要蒸佢45分鐘先嘅。葱頭同埋蒜各120克，蝦米呢度就1兩嘅，就37.5克。鹹魚啦，我就用膠魚，咁我就會用30克。乾辣椒、指天椒啦就會用15克，火腿60克，另外就有辣豆瓣醬10克，桂林辣椒醬10克。沙茶醬40克。嗱，講一講先啦。桂林辣椒醬啦就比較辣嘅，食唔到辣啦就建議落少啲。味精1茶匙，鹽1茶匙，然後最後油啦就大概300毫升。好啦，咁另外啦就會將啦切好咗嘅蒜蓉啦沖一沖水先嘅。咁沖一沖嘅蒜蓉咧就係啦煮醬汁嘅時候啦冇咁易啦就炒糊咗個醬汁嘅，沖一沖佢一下，然後瀝乾啦就得噶啦。咁鹹魚啦，我就係要30克啫。咁啲鹹魚啦，我就去咗啲皮佢，去走啲骨佢，隨意切得噶啦。咁而家就將呢個火腿啦切碎佢。咁啲火腿切好咗之後啦，就放一邊備用。蝦米啦就打碎佢。辣椒乾啦都係。另外咧辣椒啦都切碎佢。好啦，咁啲乾瑤柱蒸好咗之後啦，大家搣一搣散佢啦。大家都可以攞啲乾瑤柱啦浸佢。如果浸嘅話啦，就大概浸3個鐘。咁我呢度咧就開中火啦，中大火，我將啲油倒入去，而家將啲油升溫先，咁你炒醬汁啦就可以攞翻個鐵鑊去做啦，咁就順便養一養個鑊啦。咁另外啦就準備支油，預防唔夠油嘅時候咧就再加入去啦。油溫大概180度到190度。嗱，呢啲油溫高個頭，等一等先。哎呦，大家啦放嘅時候就小心啲啦。你驚彈嘅話啦，就最好攞翻個鑊蓋啦喺側邊，以防萬一。記住熄火啊！落嘅時候，啲泡一開始少啲啦，你就可以攞出嚟先啦。哎呦，哎呦，哎呦，嗱啲泡都少咗啦，咁我而家將佢攞出嚟先。咁將炸好咗嘅乾瑤柱放一邊備用，然後啦就到啲鹹魚啦。放材料之前啦，記得熄咗個火佢先啦。咁鹹魚咧都係大概2分鐘到啦，然後到啲火腿啦。啲火腿炸一炸一下得噶啦，半分鐘到就 OK 喎。好，火腿、鹹魚同埋瑤柱啦，炸完之後啦，放一邊備用。狗都等到悶啦，係咪？咁我而家就落啲乾葱頭落去先，唔好落蒜先落乾葱頭，水分多啊落咗去先。Coffee 出去。咁我就 keep 住都係中大火，唔會太大火，因為太大火啦，佢會辣到個邊啦，就好容易將側邊嗰啲乾葱蒜啦就燒燶咗。你一直煮住佢啦，有煙出住啦就 OK 噶啦。咁大概2分鐘到啦。千祈唔好炸燶佢啊！唔係嘅話啦，你成個醬汁咧又廢咗咯。喺乾瑤柱嗰 part 啦，大家小心啲就係，嗰度彈得比較勁。咁而家放埋啲蒜入去啦，咁你就開翻大火，油唔夠啦，就再放多啲。好啦，啲蒜蓉煮到差唔多啦，就將啲蝦米、乾辣椒同埋啲指天椒啦就放埋入去，一直喺度炒。啱啱唔記得咗撳機，結果熄咗。好，咁而家煮到差唔多啦，就可以將嗰啲調味料放埋落去啦。咁我全程就中火、中大火或者細火咁樣啦，大家自己睇住個情況去調啦。就將啲沙茶醬、桂林辣椒醬同埋豆瓣醬放埋入去，唔好俾佢燶啊，要 keep 住鏟佢啦。咁我建議就中細火啦。而家好，然後將啲調味放埋落去，鹽同味精。頭先炸完嘅材料就放埋落去啦。啲火腿啦，你哋都可以切細粒啲啊，切得唔夠細粒。
哎呦！好啦，熄咗火之後咧，你都喐一喐佢啊，唔好俾佢齋坐喺度啊，唔好齋有得啲醬汁啊，唔係佢會溫度都會一直喺度煮住嘅，驚佢煮糊咗個底啊，所以都一直喐下佢。按我呢個比例啦，油可以放多少少，放350毫升度就 OK 嘅。XO 醬完成。好啦，咁琴晚咧就做咗 XO 醬啦，咁依家咧就簡單做一個西蘭花炒帶子。好啦，咁我呢度就有啲急凍帶子啦，就比較大隻嘅，我就會咧將佢切細粒佢嘅。咁呢度咧煮咗啲滾水嘅，熄火，然後咧將啲帶子倒落去。咁啲帶子浸咗2分鐘之後啦，我就攞出嚟。咁喺啲水入邊咧，依家咧就放半茶匙嘅鹽，然後落少少油落去，將啲西蘭花啦就抌落去煮一煮佢，大概1分鐘度啦就 OK 噶啦。好啦，咁啲西蘭花，哎呦！好啦，咁啲西蘭花煮咗啦，有2分鐘度啦，我落出嚟，加啲油、薑蒜落去，跟住將啲西蘭花炒香佢。咁我呢度啦都會攞少少鹽，另外加啲高湯落去，加啲 XO 醬，咁我呢度加2茶匙落去，我輕微倒少少生粉水，我呢度加多少少 XO 醬喺個頂嗰度。XO 醬西蘭花炒帶子完成。咁煮呢個 XO 醬啦，全程咧個時間大約係15到20分鐘左右嘅。大家記得啦，用細火啦，慢慢啦去熬佢呢個醬汁出嚟。記得注意啲火力，唔好太大火，唔係啦就好容易煮燶啦個醬汁噶啦。咁呢個 XO 醬除咗炒呢個西蘭花帶子啦，炒烏冬、炒麵、炒飯都 OK，一樣係好好食嘅。大家記得收藏翻呢個 recipe， 呢個醬絕對係好過你外邊買嘅。希望大家中意呢個 video，點個 like 俾我，下期見，拜拜。